6月29號2026。呢個番石榴，呢個 Cherry Romeo。呢個蜜糖桔 Tangerine 無花果，呢個檸檬，呢個金桔開花啦，呢個無花果。呢個橙，呢棵是無花果樹，呢棵檸檬，呢個香料，無花果，呢啲舊枝凍壞啦。呢個差唔多熟啦，呢個花果，仲有菜，莧菜，香料 basil，Italian basil， 仲有一棵金桔。生菜。